會嘅人士咧，因為實見到我哋被拉被控好麻煩，要付出好大嘅代價，所以希望咁樣可以殺雞儆猴，有個寒蟬效應，令到少啲人行出嚟。但係我哋人民力量當然係無懼膽啦。今年咧，我哋仲要搞足2日，由6月30號晚咧，我哋已經會有燭光晚會，到7月1號朝早，亦會喺咧會展嘅對面咧集結示威向胡錦濤請願嘅。任何嘅無理打壓，我哋人民力量都唔怕嘅。多謝大家。好。多謝後面班支持者先，咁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因為你嘅支持咧，所以我哋會企前面衝㗎。咁咧就成年咧，主席咧真係好，即係好意思，因為地盤當中唔緊要，嚟緊有個7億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啊！好啦，到咗啦，我哋入去啦。